萬步路，大家好，我係朗拿度。喂，講嘢喂，咩？開始咗㗎？開始咗啊！好，大家好，我係柳華。我係偉強啊！我係朗拿度。我哋今日有一個特別嘉賓。你好，我叫奇雲斯迪斯力加。阿力啊，真係定阿嘉啊？阿強啊，其實即係都係叫你阿強。係都係叫翻阿強得㗎。好，仲有一個。我冇諗喎，冇諗喎。冇諗喎啊！係啦，冇諗喎阿和啊，佢係阿和。和姐。係啊。好。咁啊，準備咗第一單嘅猛料啊！係咪星期幾嘅新聞啊？18號嘅。咁。即係星期幾啊？18號即係前幾日咯，星期四啊，3、4啊。阿忽。又唔係叫咩啊？朗拿度。我叫朗拿度。有咩新聞啊？嗱，好話啦，單新聞咧就係講話靚仔都有罪。咁咧就有3個代表咩阿拉伯聯合大公國咁啊嘅男人就去沙烏地阿拉伯。係咯，英文名聯合國大公國個英文係。英文 UAE United Arab Emirates。好嘅。好啦，參加呢個沙烏地阿拉伯嘅 Saudi Arabia 嘅一年一度嘅咩啊文化活動、文化節活動。係啊。咁因為太靚仔，跟住就俾人哋驅逐出境嘅。係啊。咁對於呢壇嘢，我都深表同情，同埋我亦都知道我自己係唔可以去阿拉伯嘅。我諗呢度在座咁多位男士都去唔到阿拉伯啦。乜原來靚仔係原罪嚟嘅？原罪不嬲都原罪嚟㗎啦，即係你太過極端嘅情況之下，通常有冇圖講佢哋係有幾靚仔啊？係咪出埋圖㗎啦已經？係啊，個圖係，但係有塊嗰啲布遮住。但係我睇嗰張相得一個把佬喎，咁其餘嗰兩嗰張應該都係求其。唔係，其實單嘢係有機會係假，我覺得。係咯。但係真係有官員解釋話，佢哋實在太出眾啦咁樣㗎喎。唔係話，咪住先，好似我唔知喺邊度聽翻嚟，係入邊有一個去參加一個表演，有一個女仔，個女仔就係唔知點樣啲簽證啊咩？冇啊，繼續。佢入唔到境啊，就揾啲藉口就話你同團嗰幾條仔太靚仔，咁樣踢佢哋出境喎。真係有單咁嘅嘢咩？好似係。你喺邊度聽翻嚟㗎？唔知啊，我都話唔知喎。你係咪有人用咗呢個藉口對付你啊？唔知啊，可能。唉，算啦，我覺得呢個 topic 都冇乜大不了，只不過係提醒我哋唔好去阿拉伯啫。係。又或者冇咁靚仔咯。我驚如果阿拉伯嗰啲科技太先進咧，我如果去一去真係。你肯定你唔去得。真係送我離開地球表現咋。真係我真係好驚啊！佢咁送法，我真係唔知佢送咗我去邊度啊！好嗱，咁就第二單啫。你哋有冇嘢想補充先？關於呢單太靚仔俾人驅逐出境嘅？我好同意啊！我都。有冇試過有咩經驗咧？李華道。我哋又多咗個嘉賓。有冇經驗就冇嘅。香港係一個大家都知好平等嘅一個社會，靚仔啊通街都係啊，你知啊。唔係喎，我俾人騎嘅喎。點解？我俾人騎，太靚仔咯，真係。我都試過，因為太靚仔溝唔到女咯。係啊，你經過行，譬如響條路行緊咁樣，新嚟菜街行下，俾人啤喎。我諗你搞錯咗，香港歧視都係歧視樣衰。諗錯咗方向。會唔會係你個樣太毒撚咧？唔係，會唔會係兩邊嘅審美眼光唔同㗎？有咁嘅機會。係。即係毒撚去到阿拉伯係靚。係靚仔嚟嘅，唔係其實應該唔係靚仔呢啲好universal。一個普世嘅價值。係啦，係一個好普世嘅價值。你靚仔就度度都靚仔嘅，去到邊都靚仔嘅。咁靚仔，唉，等我硬踢落去。靚仔係咪都要食 M 記嘅咧？好硬踢啊呢個！話説下個禮拜 M 記賣碟雞飯喎。我覺得應該好難食，但係咪之前出過㗎？好似唔知啊。好似有試過水溫出過下，出咗幾日，跟住之後就再出。係咪叫麥麥雞飯？
唔知喎，好似麥雞麥飯雞飯。個款似默默耕耘嗰啲 friend。但係點啊？有冇汁㗎？咩汁㗎？好 dry 喎，麥麥雞。麥樂雞嗰啲汁，即係你可以揀個甜酸汁，即係麥樂雞老又闆。或者BBQ 汁。有冇想睇啊？嗰兜嘢。冇喎，未出喎，下次佢中伏意味好濃啊！呢單嘢。係咁，但係咪要問下曹宏偉博士啊？呢單嘢有。嗯嗰個咩麥牛河係其實係咩嚟㗎？我想知，我未聽過。係你講解下咩麥牛河？我唔記得咗單嘢喎。咁佢叫我哋記得唔知點解佢同牛河有關係嘅即喎。係麥記出牛河就叫麥牛河。係啦，仲要係曹宏威博士嘅做呢個代言人嘅應該係。啱啱 search 下。係啊，你會唔會食啊？唔會，試都唔試。真係唔會試，唔敢試喎。但我係好反感對於呢個 M 記飯，係點解咧？即係你大財團咁樣已經食晒鋪租啦，你仲要全方位做碟雞飯啊、通粉啊、做早餐啊、做埋通宵，咁啲細商鋪茶餐廳真係冇得 at 喎，咁但係事實上佢個價又真係平啲嘅喎。 28蚊啊，唔係你比起你話你茶餐廳食個飯都唔止28蚊啦，而家。咁啊係。係啊，即係我而家直頭係可能夜晚飲完嘢啊，諗住食宵夜，唔會特登去茶記食嘅喎。你去麥記買個包都係8蚊啫嘛。但係佢會唔會係都係打埋呢個？係咯，我對佢嗰個壟斷我好唔中意，好唔中意啊！好唔中意啊！呢個就第二個 topic 嚟。 O.K. 我承認你係啊係咯，我係會試嘅，不過好，下次試完之後我哋你試完之後寫個賽後報告同大家分享下。同係啊咖喱漢堡一樣嘅經歷喎，我驚。咖喱漢堡我未食過，但我聽人講好似食緊屎。我諗起嗰個攝影比賽嚴禁用真屎參賽嘅題，你揾到未啫個牛河？冇大陸咯，我就係揾到大陸，佢話大陸真係有麥牛河嘅。係咯，佢啲麥當勞係有晒接台接凳。麥牛真嘅，真係有麥牛河你冇中伏啊？冇，係講真嘅。但係呢個 M 記飯，我想講咩？係咯，你想講咩？咩啊？唔係同我講。唔係 M 記飯，唔記得有冇 Q 盤？唔係有冇 Q 盤啊？有啊有 Q 房，不過冇落個飯度喎。我啲早餐 Q 房咯，我覺得佢去到下個係咪禮拜一啊？禮拜一有得買。咪即係聽日咯。係啊係啊，我覺得應該會喺 Facebook 血洗咗我哋個版嘅，應係該人人食都會影。應該好多食評。麥記飯啊，哇都幾好味啊，哇真係好貴，哇真係唔抵啊！呢啲咧我覺得會睇到好多嘅你而家。又仲有冇睇到喺 Facebook 仲有好多嗰啲大陸人買金牌？我睇唔到大陸人，我就係睇到班喪屍嗰個咩 FedEx 定 DHL 個廣告咧。哦，嗰個喪屍廣告，跟住就門口啲喪屍同呢個金鋪門口啲喪王係一樣噶嘛。嗰張圖真係非常之經典。其實點解會無厘啦間冧金價佢哋衝嚟買金嘅咧？就係因為冧金價，佢哋咪衝落嚟買咯。點解冧金價？點解要喺我哋度買嘅？因為大陸假咯。係嘅咩？永遠都係㗎啦，你要奶粉嗰啲都係㗎。有冇人有經驗係咯係已經買唔到已經掃晒啊？冇喎？冇喎冇喎，唔知喎身邊都冇，身邊冇呢啲喪係咪好恐屍。怖啊？我今日喺係啦，你哋目測到嘅情況。我今日喺屯門市中心經過，即係屯門市中心已經進化到大量金鋪、大量標鋪咁樣啦。然之後係其中我經過一間六福珠寶，佢係入邊全部都係人嚟嘅。咁跟住真係滿晒人，你從來都冇見過間金鋪可以咁多人嘅。然後咧櫥窗嗰啲咁嘅金嘅擺設係冇晒嘅，即係佢哋係掃晒嗰啲，連櫥窗啲擺設都掃埋嘅。咁然後經過幾間啊咩周大福啊咁嗰啲都係出邊排晒隊嘅，好恐怖呢件事。周大福唔係賣包嘅唔咩？係周大福賣包嘅咩？係啊係啊。唔係周大福賣大福餅啊嘛。係咩？係啊，日式嗰啲大福餅啊嘛，周大福餅啊嘛，嗰個叫。周大福餅。OK。係咯，係咯，咁呢件事就係咁樣。咩品牌？好有內涵啊！呢個真係。係啊， OK。
咁幾時會停㗎？佢哋買金呢個？睇下幾時有第二個熱潮，睇下買之後邊樣嘢上個禮拜係搶尿片啊，前批搶奶粉，跟住上個禮拜搶尿片。口罩都有搶過幾日嘅。有啊，真係瘋狂，板藍根又數下。係啊，哇，係啊，唉，我又嚟到呢度，我又記得，我覺得係疫情係爆發嘅啦。無啦啦去到呢疫情個係爆發咗嘅，大家先 H7N9 嘅地係步。啊，係，仲有仲有，我突然間醒起，原本諗住一開始講嘅呢個梁偉嘉同埋戴慶賢搞出嚟嘅嗰個叫咩？封殺遊戲唔係滅絕遊戲漫畫已經出咗啊！禮拜四咁啊，上下集2期，咁啊好高質素，咁啊大家可以快啲去買睇下。完，幾好睇喎，睇過。你又睇過？係啊，畫得幾靚，但係靚啊！戴慶賢好多年。故事就老土少少咯，都師傅級㗎啦。故事老土啲。阿嘉嘉可能大家唔係好識啊，梁偉嘉。咁你開頭講嘉嘉，我以為你講歌手。哦，佢係負責咗黑豹好多年起稿喎。嚇佢係完咗天下嘅工作，就係做呢個，就同戴慶賢做呢個。 OK，好啊，咁啊，完啦，我哋正式入題啦，我哋今好，日。有咩題啊今日？我哋今日係讀者來信，唔係，未到呢個最後嘅。我哋今日嘅題目係大家有冇試過俾人放飛機咧？哇，梗係有啦，係啊，即係唔好放飛機啊！你遲到好耐咁嗰啲有冇啲都慘烈嘅經歷？慘烈啊！最慘烈咪試過約踢波約朝早9點，跟住晏晝3、4點先到咯。哇！呢個簡直係我哋嘅經典人物啦。詳情就唔講啦。唔係橫掂都係講埋可以開名啦。喎，可以詳情喎。佢叫咩名啊？佢叫阿袁世凱啊。哇！真係袁世凱，袁世凱袁世凱好，好有霸氣，我哋嗰陣時想當年都應該係軍閥嚟喎。 10幾年前啊，我哋不嬲踢波咧都係踢朝頭早7、8點。首先咧，佢首先遲咧係遲1、2個鐘頭，第一個禮拜遲1、2個鐘頭，第二個禮拜咧就遲3、4個鐘頭。哇！去到最極端，之後嗰個月咧就已經係3、4點先至蒲頭。但係佢遲到咁樣，仲有人等佢踢波。有啊，就係我哋嗰點解會咁樣嘅？咁係你哋自己唔係咯？咁呢個啊，有冇發giác過自己一絲嘅內疚啊？唔係咯？有冇覺得太縱容呢個軍閥咧？冇嘅，諗住朋友冇所謂啦，等下點知等下變成咁嘅啫。哇！咁呢個都係10幾年前嘅古仔啊，都有佢啊。有冇冇啲最近近嗰啲咧？我近期我今朝先遇到，但係呢個唔係放飛機嘅，係差唔多遲咗2個鐘，就係即係我哋去拜山咁樣啦，家人。咁啊又要儲齊啲親戚啊咁樣啊嘛。咁有親戚咧就我哋等咗個幾鐘未嚟，咁啊打俾佢啦，又話泊緊車啊，又話轉埋個彎好難揾位啊，轉埋個彎啊，又話唔識路啊，又剩啊咁樣。咁我哋已經轉，已經都拜晒所有咁滯噶啦，佢先慢慢蒲頭。然後嚟到咧，喂，即係我覺得你遲到唔緊要嘅，但係你遲到你起碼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啊，冇喎，冇悔意嘅喎。跟住就好似平常咁樣，又大支嘢咁啊，企喺度又即係等上香啊咁嗰啲。喂，乜你哋咁早啊？係真係未去到咁盡嘅，如果去到咁盡，我喐咗佢啊，應該。真係血濃於水冇情講嘅呢啲真係猛整啊！今日嘅，今朝啊，即係你今日嘅經歷就係拜山俾人遲到，跟住就經過屯門嘅金鋪。係啊，然之後就經過埋間麥當勞，見到佢聽日出呢個麥咩啊？麥雞飯。都幾新鮮喎。係啊，好新鮮然後爭啲俾人驅逐出境喺屯門。咁香港同嗰邊嘅準則又唔好同。又要偷翻呢個問題啊！你唔好成日覺得人哋眼超超你，你覺得自己靚仔。你哋唔好用你哋嘅準則嚟睇我嗰個靚仔程度靚仔先得㗎。係普世價值嚟。係你哋望我嗰個靚仔，你哋係有偏見咋？邊度有？你哋好唔中肯咯，你哋。我係為正義而講嘅。超都極度唔中肯，我唔中意咁樣。仲有咩放飛機嘅？其實係咪好十惡不？咁你有冇試過放人飛機？
好少，除非我真係唔記得咗嗰日本身有嘢做。有冇試過放嘅飛機？係啊，咁一定有嘅，大家都瀟灑華麗地，瀟灑華麗地就冇，就冇通常都帶有歉意，都係柒嘅。點樣可以好瀟灑華麗地放人飛機咧？啊！我有個好得意嘅藉口，有個 friend 有一次約踢波咧，又係踢佢話波：sorry，約踢波咧，佢話佢最後尾佢冇到嘅，我哋問翻佢點解，佢話屋企要整水喉咯。哦，有次係咪你啊？唔係啊知邊個屙水啊？屙水嗰單，水即係佢放飛機唔嚟，話肚屙哦屙水喎。嗰個係有阿健元仔喎，好似阿健元仔屙水啊嘛佢。 OK，即係約佢出嚟，唔知去邊㗎？我哋嗰次去 cam 啊，係啦，嗰次佢係去 cam 嘅，跟住佢係去唔到放飛機，唔去到 cam，原因就係因為屙水。係屙水喺屋企，就 OK 係咁樣啦。其實喺放飛機之前，我都覺得應該要諗翻一個不失霸氣嘅藉口。如何啊？沖咗涼咯，沖咗涼唔出得街啊！或者好似今日咁啦，太熱啦，太熱唔出街食飯。我沖咗涼嗰隻口咧，你聽起嚟好似好合理，但係諗真啲，咦唔係路喎。喂，但係你約佢出嚟咧，佢又話沖埋個涼先出嚟喎。咁又唔係喎，佢又會睇下你哋係咪真係未散，佢先會出嚟喎。如果你哋就散，佢又唔出噶咯。好渣。喂，如果我即係講真，如果成班人就晒你都而家先走嚟出嚟，我都唔會叫你出嚟啦。但係次次叫你出嚟，佢哋都問呢個問題，咁我咪即係咁啊打電話，喂散未啊咁嗰啲啊？係啊，未散，我一個嚟啊咁樣跟住啊。唔係係你叫佢出嚟啊。 OK，你邀請佢嘅時候，咁即係未散啦嚇。但係佢次次都問散未㗎。乜如果你哋一陣唔散嘅就出嚟啦。嘢嚟㗎？唔散嘅話，我 OK 啊。係啊喂，總會散㗎啦，係嘛？咩啊？仲有一個係又係約咩咧？約唔知做啲咩嘅，咁約嗰個人咧就打電話啊 message 啊，一路約咗10個8個人出嚟㗎啦，跟住出晒嚟嗰10個8個人約嗰個放飛機喎。咁佢咩原因放飛機啊？哦，跟住問翻佢個原因係突然間心情唔好，唔出嚟啦。喂，嗱呢啲咪有霸氣咯，即係話我心情唔好，我唔出。我真係咕一聲嗰下。係啦。哦，咁一係吹你唔脹。係啊，真係對唔住喎，你今日心情唔好咁樣嘅喎。真係疏鳩年嗰啲。係啊，真係對唔住喎，今日令到你心情唔好，搞到你出唔到嚟。難得你搞晒成壇嘢咁樣，乜都準備好晒。咁我哋點樣去？大家好唔中意一樣嘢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抵制佢？點樣可以令到呢啲咁嘅賤人受到十惡不赦裡面嘅懲罰咧？唔好似你話齋咯，邊個唔嚟講邊個咯？邊個唔嚟？咦，去到咁樣。咁樣啊？去到咁樣咯，就要咁即係係啦。但係呢啲如果小氣，切佢哋嘅章。如果小氣啲就冇 friend 做㗎呢啲。係係啊喎，我哋早幾日係我有個朋友話佢夾 band 嘅。夾 friend 啊！唉，阿忽講兩句。佢唔係叫阿忽啦，係啊，佢叫攞拿刀啊。講兩句。好，我覺得冇乜嘢你個啫。朋友係你哋大驚小怪。哦，係對唔住，哦，OK，對唔住，咁當然啦，最好啦，下次唔係好唔好啦。係咯。雖然我唔知邊個，但係點解佢會無啦啦唔嚟嘅？哇！你仲要追問落去？係咁樣問下啫。我要問翻我嘅朋友先知。係啊，我哋都唔知，因為我哋唔係當事人啊嘛。係啊，係啊，咁佢都有話俾你聽點解會唔得㗎？整水唔喉啊係呢個故事係我哋個朋友同我哋講，係啊，即係佢冇好 detail 咁講咯。冇係啊 detail 咁我哋就費事追問啦。即係佢無啦啦好嬲咁樣走埋嚟我哋嗰度同我哋講，屌啦死人咩放飛機，放飛機喎，跟住做咩咁嬲？黐線嘅。咁你哋有冇辦法去反擊去預防？冇，好老實。冇啊！你啲遲到人放飛機係冇得防嘅啫，個結真係論。冇得防。你唔好淨係約佢咯。即係俾人放飛機，
你一個放，我仲有第二個補飛。係啊，即係你兩條友都可以揾啲嘢做住先啊嘛。 OK。即係你就算嗰條友放咗飛機或者遲到，咁你都可以有啲後裝咯，咩都好啦，係咪先？又或者一大棚人嘅，咁你要遲個幾鐘，又話要睇下我哋散咗未嘅，咁你不如唔好嚟啦。裝星就，我覺得就係咁樣。啊，仲有咩補充？播啦。冇啦。冇啦，放飛機對於食屎啊！對於放飛機嗰啲人嚟講，即係佢嚟，你咪當係個 bonus 咯。哇！又係咁樣，即係要咁樣。佢唔嚟嘅咪其實係 norm 嚟㗎。即係成件事要調整翻自己嘅心態啊，然後冇辦法，即係預咗佢都唔嚟㗎啦。呢個咪就係放飛機嘅方法咯。即係純粹從內心嘅。係啦，自我保衛機制又發動啦。精神勝利法。係啊。喂，你嚟到我咪特別開心咯，變咗咁樣啦就。正啊！屌。哇！正，你終於嚟，我真係以為你唔嚟㗎咁。嗯。好，嚟到呢一，點解張台污糟？好，我哋係咪個結論都係放飛機冇得防？冇得防啊！如果你要個內心好過啲咧，純粹靠你自己嘅內心嘅諗法啦。好，我哋去到最後一個環節，我哋又抽出。我哋打算每一次節目都抽出一封嘅讀者來信。哇！點抽啊，大佬咁 Q 大膽！哦，大家係好撚多嘅。求其攞張。抽出佢。冇呢個人喎。冇呢個人喎。係啊，你成日都嗌啲人冇呢個人啊。好，有啦。好嗱，喂，我哋有啊，你叫咩名話？我叫咩啊？今日偉強啊嘛係。偉強係有偉強幫你讀出。係。好，致主持人，大家好，我叫健聯，個人比較保守，今年27歲，係大專一個迷途小教師。OK， 話說今年有位新生女學生，靚模般嘅樣子，當然好自然地會有好多男學生圍住佢，俗稱觀音兵。入正題。對住呢位女學生咩啊？佛都會心動，呢都要大隻佬，更何況我？但知道有專業操守，唔能夠做到啲乜嘢，我好無助，好迷茫。我空虛，我靜望，我當教我啊！我曾經聽過有同行嘅成功例子。係要等學生畢業先行動，或長腿叔叔計劃呢個。但係呢個餓狗搶屎嘅世界，叫我如何等3年？就算等到佢都唔知變成點。唉屌，唔撚知點算？我真係好怕俾人話我狗公，但係我溝佢嘅決心真係不成功，不收費。我應該點做 ？P.S. 排骨有排骨，排骨有隻骨，好肚痛。好，我哋呢個咩啊？健聯啊，係啊。喂，佢嗰個成功例子係咪真係長腿叔叔嗰個嚟㗎？佢嘅朋友成功例子。喂，原來長腿叔叔係佢朋友嚟喎。咁佢點樣幫到佢啊？點幫佢啊？即係其實佢係一個老師。係啊。咁啊，有個女學生好靚，想溝佢，師生戀嚟。係。世俗所禁忌喎，可唔可以咁樣理解？係啊。咪住，健聯靚唔靚仔嘅你？答你唔到。下次唔該你寄信嘅時候咧，夾埋張相上嚟。唔使啊，你將相寄俾佢啊，直接。男人我冇興趣。記住佢個電話。96008517。有100條線。24小時服務。不過10點。唔好打。過咗10點唔好打俾我，因為我瞓咗。點搞先咁可以？喂，你鼓唔鼓勵人去溝學生咧？如果係教師嘅話，唔鼓勵咯，但係唔反對㗎都。OK。真係係咯，即係如果佢真係真心相愛，可能毀咗呢段美好嘅姻緣㗎嘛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市面上嘅女學生又好難，好似
長腿叔叔嗰個女主角咁懂得噶嘛。但係佢又要唔好俾人話狗公喎，即係又唔俾人話狗公，但係又要溝到。佢決心仲要不成功不收費嚟講，好難搞嘅其實真係，即係如果佢咁多男生圍住嘅時候，佢好難突圍而出㗎喎。男生位最慘喺元朗喎，打柒佢先好唔好？好啊，撳停個節目。冇啊，等佢哋繼續聽，打柒佢嘅聲音。咁樣我等得畢業都冇啦。唔係，其實即係咁多男學生望住佢咧，如果佢圍一做佢啊，男生圍啊，唔係即係男生圍呢佢啊個阿健聯對佢做啲咩咧？嗰啲男生就一定好眼紅嘅，咁啊件事就會搞到好差噶啦。咁其實真係乜都做唔到喎。條女冇咗啦。女士。其實同埋點解你會知道係 PS 排骨嘅？係點解你要 PS 排骨咧？你下次寄封信嚟，再話一話俾我知點解要 PS 排骨。雖然今日排骨唔喺度，係咩？係啊， OK。係咯，咁啊，喂，冇啦，仲有冇啊？冇啦，冇咯，冇啊，好冇咁好啊，下次快啲寄信嚟，我 ICQ 記住，電話都記住，好，自己我哋好 send 信嚟。似下次有啲咩特別嘉賓，係咪有嗰啲咩？下次我哋請到高達嘅駕駛員出席咯。係啊，我哋係將會有一系列嘅為 DSE 學生放榜嘅就業指南嘅。好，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，網絡881-903。